夢幻咯，好唔真實咯，係啊，咁但係真係好開心咯，係啊，即係由決定我哋會舉辦一個2人嘅婚禮啦，咁跟住就揾地方啦，咁自己同埋丈夫嘅兩個人嘅諗法都係希望喺海外嗰度進行，咁就上網揾有啲乜嘢戶外嘅地方好靚呢？咁亦都因為自己有好朋友都曾經喺嗰國家嘅某一個地方都係辦過婚禮，咁我就上網做功課啦，跟住就揾到呢一個地方，我就係俾佢一張相，嗰個風景吸引住，咁就一直都好難忘，因為有山水啦，有真係藍天白雲啦，咁我諗係個心情係期待咯，因為當地嘅天氣咧比較即係唔穩定。我諗當刻除咗兩個人嘅衣着或者準備好自身準備好嘅嘢之外，最緊張嘅會係天氣咯，因為你揀咗一個戶外嘅地方呢，你梗係希望自己張相出嚟係藍天白雲，一個好靚嘅景色，可以實現到自己心中嗰個完美嘅畫面啦。咁最後都即係上天好眷顧，咁真係如我自己所願，喺我哋即係進行嗰婚禮嘅嗰個嗰1個小時2個小時，成個下晝佢都係藍天白雲，咁所以係好開心咯。咁我諗戶外嘅地方，又或者真係自己即係喺到一個心儀嘅地方去進行自己婚禮，係好感動嘅一件事，非常稱職。哇！我諗呢一次嘅婚禮嘅籌備當中，最大嘅支持就係佢係負責聯絡嗰個。咁但係因為今次係個地方係喺外地，變相好多嘢要上網 through email 同當地嘅 wedding planner 溝通啦。咁變相呢一個責任崗位就可以交咗俾佢。咁女孩子當然就係自己嘅衫啦。咁我今次就揀咗一個比較簡約啲，又帶啲 vintage 嘅一啲感覺。因為初入行咧，自己都試過行好多婚紗 show 喎。咁又或者拍戲都試過着比較 grand 啲，或者條裙係大啲嘅 style。咁我覺得喺翻自己嘅婚禮度，我想比較舒服啲、自在啲。咁我自己就覺得兩個人真係去行自己屬於自己嘅婚禮，就覺得 be myself， 咁就揀咗一個好舒服、好簡約嘅自己一個心水嘅裙咯。我覺得每一 part 我依然都係好記得個感受。由朝頭早好緊張嘅天氣，我喺個客廳度望住紐西蘭一個雲克好靚嘅湖景去化妝整頭，跟住見到藍天出太陽，個心情已經好興奮啦。咁跟住我有我自己準備啦，老公有老公去準備啦。嗰一刻見到佢都着咗套禮服出嚟 ，first look 啦，即係因為我都冇透露過我係會着啲咩，佢話原來都好 surprise，我揀咗一個好簡約嘅裙咁樣。我個好姊妹杏兒送咗對龍鳳鈪俾我，其實我嘅 fans 都有送咗金器俾我㗎，佢哋都應該係同一個點講嘅諗法，就係好似嫁女咁咯。係啊，即係連我嘅 fans 都話，都覺得都好似係嫁女咁。咁我好朋友唔使講啦，同佢都相識咗好多年，都好一直好期待會睇到我出嫁嘅一日。雖然金價都好高企，都真係好犀利嘅。咁但係我都好意外，佢真係打咗對龍鳳鈪俾我。我哋都唔好太過執着於自己揀嘅嘢，或者希望再揀多啲選擇俾自己咯。因為有時真係未必如你自己所願，你揀嘅嘢或者想要嘅嘢真係實現到。無論天氣又好，佢都會有講可能或者係陰天或者落雨嘅，但係唔緊要，我哋都會有其他嘅方法，即係去 comfort 你嘅心態。因為你揀好咗呢，你一定會希望會出現噶嘛。咁但係唔係嘅，我哋都仲有其他都好好嘅選擇嘅。咁我覺得有多啲選擇，起碼你自己就唔會因為
你本身揀嘅嘢唔能夠發生，而會影響自己嘅心情咯。咁我就係大概喺半年裡面，即係處理好晒所有嘢咯。雖然我而家都係真係啱啱新婚啦，但係都會不斷提醒自己一輩子咁要係真係用心，同埋大家要珍惜同埋去感恩對方對你嘅愛錫同照顧咯。